做多個衣櫃，然後圓滿要再做多一個。哆來咪發嗦啦提哆，哆來咪發嗦啦提哆。啤啤熊問你啤咩啤？飲咗乜嘢啤？無論你有冇講粗口，懟咗幾多啤？Bear with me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手工啤。好，歡迎大家收睇轉聖誕爆爆陀螺製作過程嘅 Part 2啊！咁迎接上一集呢，而家呢係要做一個大嘅陀螺呢，去配合翻聖誕樹嘅底部嘅。當然仲要製作呢個 Merry Christmas 靚靚戰場畫框啦。Step one。如果有睇第一集呢，知道我呢淨係做咗細陀螺同埋中陀螺嘅，同埋呢要重新規劃做一個更大嘅陀螺啊！咁我就去咗 AI 嗰度重新繪製翻一個大陀螺，畫翻一個啱比例、啱尺寸嘅，跟住印出嚟，然後呢剪出嚟。Step 2，好，大家先嚟睇一睇我嘅失敗先。我本來係諗住做一個一體化嘅陀螺嘅，咁大家都見到啦，他變他優啦，龜裂咗啦。正宗上重下輕就係呢啲啦，咁我後尾發覺呢，原來係有方法解決嘅，大家睇埋落去就會知啦。但係因為咁樣龜裂呢，我就決定從頭再做過。Step 3，直覺話俾我聽，我先要解決呢，就係要製造到陀螺6mm直徑嘅手柄。咁我就攞咗嚿木方，將佢切片，然後再將佢切成條狀，跟住又嚟啦，落去個台轉嗰度轉。好啦，話咁快呢，就差唔多去到最後階段啦。大家睇下條圓柱體幾幼滑，冇錯啦，人生就係咁噶啦。當你往往覺得自己喺順境嘅時候呢，唔經唔覺又去到逆境啦。你阿爺咁啊叫逆境？你試過冇飯食未啊？正所謂失敗乃成功之母啊。Step 4，唔好怨天尤人啊！成功阿媽就快出現啦。就係因為經過失敗，我已經揾到成功嘅方法啦。根據我嘅發現呢，條木條會爛嘅原因係因為下邊有嘢篤佢啊，係下邊嗰個錐體篤爛咗佢啊。咁點解會咁呢？因為佢頂唔住咯，條木條轉下轉到去越嚟越幼，瘦慢慢就梗係爛啦。所以大家見到啦，喺底部接觸錐體嘅部位，我留翻一個大籮柚俾佢，咁佢就有足夠嘅承托力啦。Step 5，好啦，咁整完手柄呢，終於可以開波做大陀螺啦。先都係預備好木頭啦，揾翻中軸點，預先鑽定一個窿，係放手把用嘅。同之前整細同埋中陀螺一樣，都係要安裝上車床嘅配件，跟住擺上去台轉嗰度扭緊。準備開波啦，老友！好啦，話咁快呢，就完成咗個陀螺底部啦。咁我急不及待呢，擺埋兩個細陀螺上去，係咪好似聖誕樹呢？跟住呢，我就要切走陀螺唔要嘅部分，所以呢，我又上翻晒啲配件，上翻上去台轉嗰度，然後攞完筆畫翻一條水平線，即係要切走嘅位置。跟住我就攞熱熔槍，將陀螺黐去一啲我唔要嘅木頭上邊，跟住用直角尺調校一個水平位置，跟住攞去打腳唔要嘅部分呢，就切咗佢啊。跟住將陀螺同埋木板分離，再去清理下熱熔槍留下嗰啲熱熔膠啊。跟住攞去沙帶機嗰度磨走之前畫好線條多餘嘅部分啊，跟住將手把拎去帶鋸嗰度修理好，
跟住塗上白膠漿，將手把同埋陀螺連接起嚟啊！抹走啲膠水，輕輕攞錘仔揼實佢。跟住呢，我就轉下佢，做下測試啦。咁測試嘅結果呢，就係轉得唔靚仔啊！所以呢，我又擺翻上去台轉嗰度，再執下佢，雕琢下，等佢下邊嘅底部呢尖啲。跟住呢，攞去沙帶機嗰度呢，將個手把磨翻平滑啲，咁就唔會戒手啦。Step 6好，咁大家可能呢嚟到呢一度呢，係唔知我畫緊乜嘢㗎，但係畫下畫下，大家又會知㗎喎。其實佢係一個雪花嚟㗎，冇錯啦，我就係喺度畫緊聖誕陀螺嘅戰場啊，即係嗰個充滿節日氣氛嘅畫框呢。Step 7跟住呢，我就攞咗去部激光雕塑機嗰度，將個圖實牙實齒咁樣雕出嚟。Step 8話咁快呢就雕完啦，不過呢望落去好鬼悶，所以呢，我決定將佢上色啊。Step 9咁大家見到啦，我係諗住開始呢做一個畫框嘅，所以就要計下數，睇下計咩尺寸。之後呢，就係先將嗰塊畫呢計出嚟，我用計刀㗎咋。咁最緊要呢，記得係要用直角尺，要正咁樣計翻一個正方形啊。如果唔係個畫框就唔正方噶啦，咁就唔靚仔啦嘛。Step 10跟住呢就係要預備做畫框嘅材料啊。咁我呢啲呢係一啲用過嘅舊木地板，表面呢就唔係好平滑嘅，所以刨下去呢咁就平滑好多啦。跟住呢攞去台鋸嗰度切成條狀，跟住就係要將佢哋切成適合嘅長度，跟住就可以攞去砌下佢，攞埋塊畫板過嚟度下啲尺寸啱唔啱咁啦。Step 11咁先呢就要度下塊畫板有幾厚，然後呢我就揾一塊同佢差唔多厚度嘅鋸片，攞一塊爛嘅木頭試界一下先啦，睇下尺寸係咪真係咁上下。試過冇問題呢，就可以將預備好嘅木條幫佢哋開一啲榫位，陣間呢就可以將成個畫板呢冚入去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嗰啲畫框呢已經有晒坑喺度啦，咁就係搽白膠漿嘅時候啦。啲畫框要塗白膠漿，畫板嘅兩邊都要塗噶，唔可以揸流灘啊！因為之後呢，我呢個呢係一個陀螺用嘅戰場，需要一個襟用啲嘅板面啊。之後呢，我會喺個板面嗰度呢倒一啲比較硬淨嘅水晶膠，用作強化同埋保護嘅。所以呢個過程倒多少少白膠漿，令佢有個防水層呢係非常重要嘅。咁嗰啲水晶膠呢就唔會滲漏到周圍都係啦嘛。嚟到呢度都係嗰句啦，使用白膠漿嘅時候夾得越實呢，黐力就越勁啊。Step 12咁喺倒水晶膠之前呢，為咗加強佢閃閃生輝嘅效果，我喺幅畫嘅上邊呢係滲咗一啲閃粉落去㗎，係咪好靚呢？跟住呢就要調校返個水平，
咁陣間啲水晶膠乾咗呢，就唔會斜埋一邊啦。好，跟住就可以倒水晶膠啦。希望今次係冇乜意外啦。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往往事實嘅發展呢，都係出人意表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嗰啲黑色筆墨呢係化開咗啊！咁喺個時候冇辦法啦，我就將所有水晶膠嗱嗱聲咁樣全部去攞紙巾抹走晒，全部唔要啊！咁係有啲失望嘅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唯有清理現場啦。咁我手工啤呢喺度呢，奉勸大家倒呢個水晶膠之前呢，真係要測試下你用嘅筆墨呢，或者物料係會唔會融化㗎。Step 13，咁我隔一日等水晶膠完全乾透之後呢，我又重新出發啦。大家見到呢，佢嗰啲黑色嘅墨水呢，化開之後呢，係掩蓋晒所有嘅金色，所以呢，係唯有重新再畫返上去咯。係真正嘅重新出發啦！咁嘅，其實今次感恩噶啦，唔使成塊再做過。Step 14，好，跟住呢，真正可以落最後一層水晶膠啦。今次慢慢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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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成功在望啊！好明顯成功喺度望緊我啦，唔係咩啊？開心得滯，差啲唔記得提大家，倒水晶膠記得校返啱個水平啊！Step 15，咁我預先呢就鑽一個窿，咁可以暫時擺住棵聖誕樹，方便我上木蠟嘅。Step 16，首先呢就係要揾一揾究竟喺邊個位種植呢一棵聖誕樹啊！揾到唔使客氣㗎。就攞個鋤頭啊，唔係錘仔，就揼個位置，mark 定個位，陣間呢我哋放棵聖誕樹嘅。先留一個細嘅鑽嘴開始，然後呢再攞個大啲嘅鑽嘴呢鑽落去。大家見到我用 masking tape 呢mark 低咗個深度，咁就唔會轉過籠啦嘛。就係咁樣樣，森林入邊嘅聖誕樹就移植咗喺呢度啦。係唔係好驚喜？係唔係好快樂呢？ Step 17，冇錯啦，各位聽眾，就係咁樣樣，呢棵聖誕樹就成為咗我屋企佈置嘅一部分啦。跟住落嚟係一啲遊玩嘅時候嘅精華片段，用嚟俾大家參考欣賞一下嘅。今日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你好，我係手工啤。